你好，聽到嘛，詩妍姐姐？咁熟嘅你話聲。哦，詩妍姐姐，我係前幾日連過上來嗰個抱養期嘅寶媽啊。我嗰日唔係同你講過啦咩？我俾我老闆後尾後尾俾我哋個廠，即係後尾俾我哋廠嗰個死女人啊拍咗個視頻發俾我老公睇啊。我老公就懷疑我出軌。我知啊，你嗰日連過上嚟啊嘛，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啊？呢下邊啊，我老公話要離婚，然之後嗰日我咪同你講過，我細蚊仔仲細咩？我咪好想離婚啊！我同我老公點解釋佢都冇聽。係啊，我哋知。係啊。我本來呢，琴日呢係想約佢上來嘅，但係我又睇到好多人嗰日嘛都叫我冇連我老公上來。係咯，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啫？你好好地同佢傾好過啦。但係我解釋佢好又冇聽，我琴日同佢講咗好耐啦，佢仲掟我走，所以我冇辦法嘅，我就由佢連上嚟直播間嗰度咯。問題佢冇連嘅喎，啱先我 cut 咗落去嗰個係咪你老公嚟噶？哦，咁你快連佢啊！咁陣間可能佢連唔上咯，應該係佢嘅，係佢嘅。哦，佢等下唔連定係點樣啊，姐姐？佢嗰啲性格而家都好暴躁嘅，如果佢陣間如果唔連唔上嘅話，佢可能又冇耐性啦。我好不容易先氹到佢肯連啊。哦，咁你發個信息俾佢啊，因為我見唔到佢連咪嘅喎。問題係你又想同佢和好如初，希望佢俾啲自己機會你，係咪？係。咁問題係冇人連上嚟喎，咁你有咩辦法啫？有冇人連上嚟啊？啊，呢個姐姐喺邊度啊？一兩個麗麗關注你直播啊！你好親愛嘅妮妮嚇，定係唔連噶？我同佢講啦，佢而家連啦。嚇？你稍等下，佢而家喺度練緊啦。落嗰啲咩啊？落嗰個係咪佢啊？我睇唔到佢有人落咪喎。你有冇嚟打下電話俾佢？誒，有人連咗咪啦，有人連咗咪啦。喂，你好啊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係呢個靚女嘅嗰個老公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佢想同你和好如初，你哋之間有啲誤會係咪？係啊，係咁回事咧，但係我覺得呢啲係冇咩可能性咯。應該都係誤會嚟嘅。唔會，冇可能嘅，人哋都拍咗視頻俾我啦。應該都係誤會咯，直播間嘅人係咪啊？直播間嘅人，我覺得呢啲咁嘅嘢冇誤會嘅。可能真係誤會咧，因為拍視頻咧眼，阿姐姐不如你自己辯解啦。如果唔係有啲人連上嚟鬧鳩親我啊，係咪誤會啊？嗱，啲人都話誤會咯，阿哥哥。喂，我都話咗係誤會啦，老公你聽我解釋咯。我真係同佢冇發生過咩關係個。一開始呢，佢講只係吸，但係呢，我真係好怕買到嗰份工。你個工資又雞碎咁高，先5000幾一個月，所以我就一時糊塗答應咗咯。我真係冇咩嘢個，真係冇嘢噶，老公你相信我咯。哥哥你喺邊度啊？哥哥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出下聲啊？喂，你點解唔出聲啫？冇啊，我啱先可能冇信號啩。冇信號，啱先人哋講嘢，你有冇聽得到啊？我聽到，我有聽到㗎。你知唔知佢講乜嘢啱先？即係佢話呢啲嘢係誤會嚟嘅，有咩可能性啊？你話？咁人哋都講咗咯，只係吸咯，冇做過任何嘢咯。呢啲只不過係佢自己嘅一面之詞啫。咁你有冇證據啊？咁我梗係有證據，我先咩噶嘛，係嘛？你有咩證據啊，哥哥？冇可能去冤枉佢噶。咁你有咩證據啊？阿姐姐，你有冇證據俾人捉住啊？我講係冇發生過關係咯，佢點解都唔信？我點解釋都冇講，都冇信嘅，點講都冇用噶。你點樣啊？冇咧，佢都話冇咯。人哋都拍咗視頻俾我啦，仲冇？佢一開始佢只係錫嘅，佢後尾佢突然之間咁樣，我都嚇咗一跳啊！我都唔知佢點解咁。你唔使講呢啲，我唔想聽呢啲咁膚淺嘅解釋。咁你講啦，點膚淺法啊？阿姐姐，我使唔使代你講埋啊？點膚淺法啊？啊？喂？你用咗手溝佢下邊啦，你話仲有咩？邊個男人忍得到呢啲嘢噶？我聽唔到你講嘢，你講乜嘢啊？你啱先講乜嘢啊？我話我都有晒證據啦，佢個老細都攞手，呢啲嘢有得咩咩？係啊，勇姐，係啊，1點鐘啊！阿姐姐，咁你有咩講啊？點解要溝啊？點解要溝啊？都話冇有咯，人家都話冇有咯，點解咁講啊？冇，仲死唔認係嘛？阿哥哥，
喂，你係咪信號唔好啊？你唔出聲嘅？我喺度。你講嘢。即係而家嗰個火乸佢話咩呢啲嘢，我覺得就冇咩可能性啊！我同佢冇嘢好傾啊，而家。唉，真係冇有噶。冇有，人哋都拍晒證據俾我啦，仲冇有？我都唔知點講，呢啲證據能唔能夠代表呢一切呢？咁你話咧？事實都擺喺面前啦，係嘛？阿姐姐你出聲啦，咁係咪真係有啊？即係佢當時都同我講，佢只係吸，我冇知道後來咁樣子，我當時都嚇咗一跳啦。然之後我用手推開，講埋晒呢啲嘅嘢。我用手推開佢，但係佢力氣太大嘅，我又怕將個事情搞大咗，冇咗份工啊嘛。咁我都係受害者啊。咁點解你唔你冇諗過後果嘅咩？咩後果啊？即係俾我知道咗呢件事，分分鐘都離婚噶嘛，係嘛？呢啲嘢。咁後尾人家唔係同你解釋咗咩？你當時一睇到人家就侮辱人家，鬧人家祖宗18代，仲鬧人哋，人哋肯定嬲先。邊個男人忍得到呢啲嘢？邊個唔鬧㗎？係嘛？係啊，倒數第一咪你幫我講講啊！我話女人要潔身自愛先得㗎。咁你有冇潔身自愛啊？阿姐姐，我都話咗啦，我當時都係即係應住。我仲唔鬧佢，咁我仲係男人嚟嘅。我邊度有話潔身自愛咯？你咁仲唔係啊？俾人哋摸咁為咗呢份工資，乜都做得出個咁，你認為邊個幫你啊？係佢突然之間喺度講搞我嘅，我真係冇知道過。佢話摸下，俾佢試一下，但係冇搞入去啊嘛。咁你覺得你係咪良家婦女嚟啊？乜咁係咯，根本都冇做過嗰啲事啊！你冇做過嗰啲事，但係咧你俾人拍個視頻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嗰個死女人，我個視頻都影得好清楚㗎，你唔使講埋晒呢啲嘢啦。點清楚法啊？點清楚法？我都有睇過啦，係嘛？點㗎？嚇？阿哥哥，你出聲，你成日離開嘅。喂？喂？喂？咩？你講清楚，你睇清楚咩？我梗係有睇清楚嘅。點樣㗎？個水都起晒絲啦，你話咧？冇理由嘅，呢個哥哥講大話。如果係咁樣嘅，講大話喎？點起晒絲啊？點起晒絲？咁你都作為女人，你都知㗎嗰啲嘢係嘛？你問下邊個啦，我就唔識呢啲嘢㗎啦。點解會起晒絲？你睇得到啊？我就睇唔到㗎啦。老實講啦嗱。咁我有證據㗎嘛係嘛？你有咩證據啊？有晒證據㗎。你有咩證據咧？你講，阿姐姐到底點起絲法？你話俾我知。人家係點起絲法？係佢力氣太大啦，咁多我都冇睇到個氣㗎，根本冇係嘅，冇係。到底係點樣嘅？點起絲？姐姐點起絲？你話俾我知，因為我未曾見過起絲係點樣嘅。我都唔知啊。但係我知道拉絲係點嘅。你咪似拉絲咁咯，條絲咁咯。拉絲到底係點樣嘅？屌咁嘅都死！但係問題你咁你都睇得到嘅。咁證明佢當時係有幾興奮啦係嘛？啊，倒數第一咪你邊個嚟㗎？誒，小燕姐姐。係你好。哦，我聽緊人哋嘅故事。你想講你自己㗎嘛？唔係啊，你講到拉絲，我忍唔住就演咗入嚟。即係點啊？咁而家嗰個女事主想點啊？呢個故事咧，好似前幾日練過上嚟嘅，係咪？妖係咯。哦。佢想和好如初。哦，女仔想和好如初啊！咁當時咧，嗰個女事主人哋個老闆加咗你工資啊，你有冇同你老公講啊？有冇啫？冇。你個工資高。阿哥哥啊，到底點起絲㗎？你不如快啲講下啦！屌，你成日離開。點起絲法喎？你點起絲啊？你點知啊？你係咪誤會咗佢？老實講啦。我梗係冇誤會佢啦。點知？咁你點樣？要啊，銀星要啊！你講啊，哥哥。你要我而家講，我都冇面講呢件事啊！直頭講啦，我點明師顧問啫？我要搞清楚啫，唔通佢有人話呢個死人小丸好鹹濕？我點樣鹹濕啊？你咁樣講下起絲，我真係唔明白啊嘛！如果我明白嘅，我就做咗聖人啦。靚女，你已經超越咗男人嘅底線啦！你叫佢點原諒你啊？都話都冇嘢㗎。咁到底點起埋絲嘅？佢會點可以睇到起絲嘅？你心裏邊已經有係咯，人哋偷拍喎，點解會拍到起絲呢啲咁近嘅鏡頭嘅？咁佢就算唔起絲，佢都承認咗，俾佢溝咗咯，俾佢老細溝咗咯，咁起唔起絲有乜所謂啫？
咁你到底溝咗未啊？你冇溝咗只摸摸啫。就摸咗隻溝啦，摸同溝冇乜分別嘅。冇乜分別嘅係啊。你我拉下平常心上嚟啦。喂，平常心。我想問阿姐姐一句，姐姐，你覺得我哋一個女人作為一個老婆，我哋隻西係邊個先可以掂得嘅？我想問姐姐。咁咪肯定係自己嘅老公啦。咁你點解要俾佢抌啊？小月，你聽我講完先。咁係老公，我哋個嘴同個西都係個老公。咁我想問一樣嘢，姐姐，假如我哋一個老婆個嘴同個西俾第二個男人掂，算唔算係出咩鬼咧？姐姐，其實我好委屈㗎，我自己做嗰啲事。你答我算唔算？你答我算定唔算？唔好講委屈，算唔算？一句話貪錢。唔好講住，姐姐，我想問你答我個問題，你正面答我，算唔算就係啦？算或者唔算？講姐姐。算啦。算咪係咯。既然你都覺得係算咗啦，你一係就求你老公原諒，一係就分。講咁多冇用，唔好講你委屈。你為咩屈啫？你開心到咩？咁你嗨到咩？咁嗱，小雨我講俾你聽，佢當時佢個老闆同佢嘴到鬼咁開心，溝佢鬼咁開心，所以咪起乜嘢絲拉乜嘢絲，佢太求啦。我講俾你聽，唔係㗎，唔係嘅，平常心。你識乜嘢？小雨，你大姐仔唔識。唔係啊，你信我啦，即係有啲女人咧夾硬去整咧，佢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嘢㗎。咩眼啦？肯定個老細同佢搞得好開心，好拉起，高情乜到濃乜事嗰陣時就會。你唔係嘅，你信我啦，阿平常心。你信我啊？真係冇咗呢份工啊！你冇講。我問你，你當時候你開唔開心？如果你唔開心嘅，你講俾阿平常心知啊。我行嗨線啊，嗨線到西咁啊，條姐係咪啊？嗨線到西咁。我點識條鐵啊，大佬啊！我點識條鐵啊？我唔識你大姐仔嚟㗎，小月大姐仔。你唔開心，佢都會夾硬有嘅，真㗎。唔開心夾硬有，唔會拉絲嘅，阿小月。正因為佢開心，佢嗨。視頻嗰度都嗌出聲嚟啦。你入叫聲我聽唔出嚟嘅咩？當緊條又要嗌。咁我唔講啦，咁我唔講。我唔係扮無知嘅甜 P， 我點會扮同啫嗱？炒冷飯嗱，我聽過啦，嗰日今日又聽。啊，姐姐你按等你老公佢肯原諒你就原諒，唔原諒你都冇辦法。好難㗎，有曬陰影，有咗陰影，心裏邊有條刺，就算夾硬好翻都係，始終都唔會忘記呢件事㗎，就係咁啦。心裏邊有陰影有條刺，成日有乜事情諗住，你點？而且你知唔知啊？就算你同翻你老公，當你老公同你一嗨嗰時候，諗翻佢嗰個畫面，所以阿哥哥你原諒佢就原諒，唔原諒就算講咁多都冇用。我落去啦。喂，喺度。但係我冇搞入去啊，我都唔知點解釋佢都唔聽㗎。你唔發現嚇到就走啦？平常心咁快走啦，我上嚟懟佢走落去添嘛。你點解要懟啊？平常心咧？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啊！因為佢話女性嗰隻西淨係個老公先掂得喎，咁啊個八大褂唔掂得嘅咩？咁佢唔係八大褂嚟噶嘛？唔係咯，佢係老闆嚟噶嘛？佢老闆可能兼職八大褂嚟咧。點會係兼職八大褂咧？你講呢個嘢係咪？但係咧，姐姐男㗎。即係但係姐姐，我老實講喎，我唔係專登嘅，我即係我而家喺度同你講，你肯定係咧對個老闆有 feel 嘅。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我都係在乎嗰份工㗎，你諗你唔單止係在乎呢份工嘅，你冇道德底線啊！你哺乳期你都夠膽去咁樣去攪嘅，你唔怕攪爛個子宮嘅咩？哺乳期都搞啊！你都算經典咯。哺乳期搞唔搞得？不過哺乳期都搞得嘅。哺乳期嘅時候咧，佢會咁樣嘅。佢一邊咧就佢攪咧，佢一邊咧漲咗嗰隻乜嘢啱出嚟咧，佢會飆奶嘅，係咪？你有經驗啦，小樣你問人係咪？我唔識㗎，我真係。如果我唔識，你點啊？我真係唔識嘅，老手嚟啊你！我唔識。我真係唔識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喂，靚仔，我同你講啦。嗱，你咁我話俾你知，佢一咁叫，你隻啱又喺度卜卜聲喎，咁你死喎，遲聲肥出嚟。好似水鐵咁啊嘛，噴花你咁啊！我唔知，我而家眯埋眼，我啲嘢諗到咯，唔係，我係啊，我而家你嗰個老婆啊，品神都冇佢真㗎，咁明嗨成咁嘅。老實第一批邊個嚟㗎？我話肯定嗰個，仲有一個工人啊，好嘛？嗰個老細一條線啊！改啊！我同你講，你邊主任嚟㗎？我講埋晒呢啲順德話俾你聽聽。順德人咯。嗱，咁我同你講啦，呢個順德佬嚇，段視頻都冇辦法繼續拍落去啦，我都唔知最尾有冇搞入去。我同你講，即係你而家懷疑佢有冇攪入去係咪？小婉，我同你分析啦，你自己諗下，有乜理由個視頻會行得到埋去拍咧？係咪先啦？如果個老細喺度唔准拍啦，你自己諗下係冇？偷拍咯，即係嗰個女嘅，即係個工友啊！嗰個工友，嗰份子喺個下邊個位？佢而家就係我哋下邊個位？加咗我哋話乜嘢為可以令好遠都拉埋嚟拍得好清楚嘅喎？好遠㗎！我話俾你知，我之前啊，我都拍過人哋啊，唔係。我先拍到。佢唔係喺個公共地方㗎。佢哋都知道嘢，佢話個女人啊，佢話個女人啊，佢話個女人做乜嘢啊？
到咩點樣拍得到啊？你同我講點樣拍得到？阿哥佢咪喺個頭上哥，咪你聽清楚，佢係個女人，個女人咧係同個老細有冇嘢嘅？你老細講姐姐。咁如果佢咁不經意嘅，咁佢睇到嘅，我乜嘢啦？係咪先？我唔係拍過人哋啊，我冇啊。屌遠啊！佢仲話有絲啊！你自己諗下，佢有絲喎。有絲咩意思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俾你識晒啦！如果咁樣嘅，你做埋老師嘅啦。我師傅嚟嘅，仲唔識？你到底邊處人嚟嘅？你話俾我知。龍江啊！你係咪嗰個開油漆鋪嗰啲人嗰啲老細？唔係，係瞞住個老婆，瞞住個老婆就去搣書嘅。瞞你個頭。小袁解釋下你個問題先啦，你問題先啦。係啊，就搞嘢曬喺度，搞嗰陣。我唔係搞陣啊，佢話佢識晒啊嘛，咁你話佢識你晒。諗下，如果偷拍俾偷拍到個位置咧，個位置冇理由嚇佬俾你拍噶。咁嗱，我又講俾你知，如果俾我勾下，如果我係嗰個男嘅啦。勾下，然之後咧，我自己攞隻手出去咁樣去拉，咁你點算啊？唔係點解小丸公鬼叫嚇？唔係你諗你話小丸鬼，你以為叫你鹹濕丸嗱，你自己講啦嗱，咁我講嘅係咪事實啦？如果我勾下，你聽我講，如果我勾下，勾到咁上下，然之後我對住佢講，嗱，我睇嚟咧，你都係好開心嘅。我唔係好開心啊，我真係唔開心，冇可能嘅。你肯定好多開心嘅，然之後咧咁樣，拉咗出嚟，咁係咪咁樣先？咁冇理由。你聽我講，我估計係老細拍咗，然後發俾佢公仔，佢公仔就係啦，咁啊好有可能。分開拍過周大姐。咁就有可能啦，拍咗轉發俾人哋。轉發俾佢公仔。係啦，你嗰點拍啦？你個點樣拍點樣咩？你而家問題關鍵唔係一樣，問題佢係好嗨，佢對唔住個老公話為咗份工咁。你當時我問你姐姐，我而家問你，你當時係咪話俾佢知？我唔開心，你唔好咁樣啦，我求下你啦，我有老公嘅，係咪咁講？肯定係咁講啦。你快啲覆我。佢自願俾個老細拍嘅。唔知點講啊！你係唔係？你係咪話俾佢知你有老公嘅？你唔會咁樣去做嘅，你唔會對唔住你老公嘅。佢開心到唔記得啊，小遠。你快啲講俾我知啊！小遠啊，肯定好嗨先有輸啦。你聽人哋知啦，你個欠濕佬。你講俾我知啊，阿姐姐，你係咪已經警告過佢嘅？係啊，我同你講過啦，但佢話只係錫啊。然之後個老細話俾佢知冇可能嘅，勾咗幾勾，然之後咧佢就拉絲，係咪？即係我唔笑啦，勾咗幾勾就拉絲，就話俾你知冇可能嘅，你肯定好中意。咁我都係咁講嘅，好正常。你當時叫得好大聲喎，好嗨嗰種音歌啊！哦，咁就冇得救啦咁。你啲聲係拒絕嘅聲音。佢已經係取埋褲俾人哋溝噶啦。佢冇可能係咁樣拒絕嘅。而家個靚女，佢嗰啲聲係點樣？可能你聽咗，你發俾小遠聽下，請阿小遠教。咪啊，封我㗎，冇法啊！人當冇不得了啊，叫得好嗨嗰種啊！佢係叫佢唔好，真係嘅。唔取褲溝即係就算我默認，但係嗰啲都係生理反應嚟㗎嘛，夾唔到我㗎。唔係，你當時話俾佢知唔好嘅，係咪姐姐？你肯定話唔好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你唔好係咪？唔好咁勢力啊，咁啊！就冇咁變態啊！呢個男㗎，你男人嚟㗎，我知道你邊度㗎。我有叫唔好嘅，但係佢又唔聽我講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話唔好啦咁樣咧，你覺得佢聽唔聽得到講？你聽我講喂，牛唔諗水唔浸得牛頭低。你下邊嗰個呢個順德拉絲工，你講講。拉絲廠啊，開拉絲廠啊。肯定佢好嗨啦，為咗錢啦。如果唔係邊度會咁樣咧？佢有問咧，你有乜着？係咪着住個裙㗎？咁鹹濕嘅閪仔。我想問靚女，你家庭環境好差嘅咩？要貪啲咁嘅錢㗎？我老公佢個工資好細低㗎，先5000蚊一個月，我都係為咗幫補貼下家用。5000蚊一個月養你唔起啊？你自己有。呢個朋友即係話呢個相識那天咧係咩人嚟嘅？呢個老江湖啊，佢話每個問乜嘢感點都唔一樣，有啲碰就拉絲。我要麼連埋你上去啊！你咁鹹濕嘅你個閪佬，你咁你都死做得出嚟嘅？又有細路仔，先啱啱出世嘅。小遠我話俾你知啊，女人如果唔自願咧，唔係自願嘅，肯定會有拉絲嘅。拱下推下邊度有拉絲啊？係咪先？你唔好理，阿小遠就飲罐紅牛都會拉絲嘅。你聽我講，靚女，你咁啦，你辭咗份工，翻屋企跪住原諒你，睇得唔得啦？唔得就冇傾噶啦。唔係啊，阿姐姐，你個女咧，你之前話你個女7個月係咪7個月？係啊。你咁樣啦，哥哥，你俾次機會佢啦。如果佢肯辭咗份工嘅，咁你而家又冇證據，又冇見到佢弄入去，係咪？雖然拉絲啫。哇，冇證據，小遠。咁你叫我點啊？人哋個小朋友先至7個月，你咁都話冇證據，咁你真係冇證據啊嘛？係咪？啊！佢啲拉曬絲都唔係證據喎，咁即係話證據啊！帶住你又好似帶住雨衣唔算出車㗎啦，又係咁講㗎啦。拉絲冇 care 唔怕㗎，應該啊。咁我冇嘢講啊！嗰啲男嘅喺度攞景定係贈慶咧，咁佢個人都喺度乜嘢㗎？咁我都話冇證據，佢哋有啲人又硬舉證，你叫我點啊？你我講啦，阿哥哥，如果你承受能力好嘅，唔介意嘅，咁咪咩咯？都話好地過咯。如果你承受能力唔好嘅，咁就唔好勉強啦，咪費事家庭悲劇哦。我唔係乜嘢，我唔係話我連你上嚟啦，蛇仔強你摸約史倫敦啦。
啊，謝德強上嚟經典咯。邊個啊？謝德強上嚟實有經典嘢嘅。我落去先啦，呢個上嚟啦。嚟咁我落去啦，你，我落去啦，我開車喺度。哦，呢個拉書工佢落咗去拉書工係咪？我開車喺度開車，你開乜鬼車啫？開乜鬼車啫？你欠失我啊！嗱，謝仔強你又講下啦，你信唔信得過呢個姐姐啊？你哋肯定信過啦，講要搞嗰啲嘢咧，反應咧邊個係唔同，潮吹都人都大把。我封你我，你咁鹹濕嘅話，你死冇？唔係，我聽我講埋先，即係我話意思話，佢拉咗屎嗰啲嘢肯定要搞嘅，冇理由上到高速嗰度就唔費掹槍俾佢，冇可能嘅。嗱唔係，阿謝仔強。嗱，連上嚟嘅都係男人嚟㗎，冇女人㗎，今日嚇冇女人㗎，都係男人嚟㗎。我咁講啊，謝仔強，咁呢佢冇證據，咁而家咧佢個女7個月。謝仔強。走火啊！會有發嗰啲視頻係上集啫嘛，一下集冇發到嘅啫嘛，邊可能？個老細會走火，你冇走火啊！死都冇信。全部男人連線嘅今日真係平常心已經落咗去啦。之後如果係拉咗屍嘅冇出軌，我唔信㗎呢啲嘢。阿梁仔啊，你可唔可以覆阿周大姐啊，梁仔？你咁樣啦，阿哥哥，你俾次機會佢啦，你個女先至7個月，係咪先？咁你又冇係？阿小姐，我講兩句嚇。啊，你講。其實阿哥哥話，其實你唔，我覺得而家呢個地步咧就唔好糾結，究竟係入去就係冇入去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即係每個人都有做錯嘢，係咪？其實我見過你老婆咧，其實個態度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應該係有心從埋呢個家庭嘅。其實我唔係話叫你一下子要接受，你嘗試下先等個小朋友大少少，你再睇下你兩個人之間相處係點樣咯。因為咧，其實我一直喺度諗，你之前其實你再儲一個或者另外一個。呢個朋友真係拉絲，係乜嘢叫拉絲？拉絲嘅我遲啲教你好唔好？而家暫時咧我教唔到你，好唔好？你男定係女嚟嘅？男嘅咧我就唔教你啦，女嘅咧我話俾你知咩叫拉絲，好唔好？拉絲嘅即係發酵咯，仲仔問。你阿姐姐，你覺得阿哥哥你覺得點樣咧？你可唔可以原諒佢一次咧？其實嗱，呢個姐姐咧，直播間大把打拉絲㗎啦。呢啲嘢係冇可能原諒嘅。哥哥，你個女先至得7個月咋？你話你唔原諒，咁以後個女點算咧？嚇？點算？我咧唔判定局，即係哥哥你自己作主下，即係我只係個人嘅。女人仔佢湊，我自己會湊。你湊咁你點樣去開工咧？你5000零蚊個月，我唔係話幫住呢個姐姐，我哋係咪以大局為重咧？咁最起碼等個女大少少咯，咁係咪先可以上幼兒園咯，或者獨立咯？咁你湊個女你點翻？你點開工咧？啊？咁如果我而家面對佢嘅話，我晚晚都發噩夢嘅喎，我瞓唔着嘅喎。即係你唔係話你一下子去接受呢件事，呢件事咧，時間沖淡一切嘅，唔係呢沖淡一切嘅，係都會有個刺喺度嘅，可能係好長時間，但係即係為咗呢個家又好，為咗你個女又好，你自己綜合考慮下咯，呢樣嘢係咪真係？有冇女人啊？有女人嘅連上嚟講講啦，需唔需要俾個機會呢個姐姐啊？好唔好啊，梅姐？嗰啲鹹濕佬咧，嗰啲拉絲啊，嗰啲啊，唔好打啦嚇！你話俾姐啊，呢個冰淇淋啊，而直播間好多啲聖父同埋聖母啊，你講呢啲啊？你講呢啲。因為我會諗到小圓姐姐前間嗰個繼父啊，做啲嘢，我覺得好恐怖啊，所以係啊，所以我咪話咯，咁啲女嘅可唔可以連上嚟講下咧？女嘅要唔要原諒咧？其實對於呢件事，如果俾你嘅，你咪真係有心改過啊，姐姐。呢啲係個人格個，知冇？你可以接受就可以過，大把。如果俾你，你可唔可以接受啊？呢個蛇仔強。冇當場捉到咧，就可能一般男人咧就有啲可以接受，當場捉到係好多人睇到呢個事係比較反感到。至少咁你願唔願意原諒一次啊？如果咁樣嘅蛇仔強，你咪攞我個俾嘢得唔得啊？咁我而家問你啊嘛。你問人家老公，如果係清晰睇到係比較難接受，呢啲係嘅。咁你個女先至得7歲，你冇理由唔原諒佢㗎嚇。我都話咗，我以後都唔會噶啦，唔會咁樣子啦。阿姐姐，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你辭咗份工，然之後走翻去帶女，然之後好好地回歸家庭。阿哥哥。即係依家嘅社會咧，玩老婆咪咁易，分開咗咧，大家都冇咁容易。如果你肯改咧，就俾個機會佢，就咁意思咯。我覺得個靚女咧都係一心為家庭。你首先攞個老婆都冇咁易嘅。我接受唔到啊！嗱，呢個等等，你話你一心為家庭嗰個咧，就有啲勉強啦嚇，講呢個問題。我哋語氣都比較誠懇㗎，我覺得。佢如果你話一心為家庭咧，你會重起直播間嘅人火。你話一心為家庭嘅，就算我為家庭，我做牛做馬，我都唔去拉絲啦，係咪？我辭咗嗰份工嘅。即係我係講句公道話嘅啫。你話佢一心為家庭咧，等下咧直播間嗰啲人咧，佢唔屌實屎鏈咧，都會屌實屎我㗎啦。我咁難得咧，我先至同佢講，即係講咗咁多嘢。咁呢個姐姐咧，佢拉絲都為咗2蚊啫。邊個女人拉絲唔係為2蚊㗎？喺出邊搞嚟搞去嗰啲嘢。如果你係一隻乞衣嘅，佢會同佢拉絲咩？佢係一個老細嚟，佢先至拉絲嘅啫。啱唔啱啊？我敢同你講得啦，小賢。多謝身不由己。我都知幫邊個。我哋企雞嘅。
木竹嘅、白骨嘅嗰啲幾多出去揾食啊？咁佢翻到老公又唔係咁講，即係咁佢唔知啊嘛，蛇仔強。咪就係咯，係咪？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底線噶嘛，哥哥點樣啊？哥哥俾次機會個老婆咧。乾淨又係咁用嘅啫，冇可能冇可能壓力啫嘛。嗰個姐姐啊，其實我同你講兩句啊，其實唯一解決嘅辦法就係離婚啦。你老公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哥哥啊，你真係唔能夠俾次機會佢咩？你而家咁樣。冇得比嘅呢啲啊！我覺得真係多謝收回。以後後悔嘅。做法㗎啦，其實因為已經錯好有誠意㗎，改過。聽佢把聲，我聽出。如果俾男人，你哋呢幾個男人，你哋俾啲意見佢，你覺得需唔需要勸佢哋兩個乜嘢咧？即係已經個男主已經表態表到好明確㗎啦。其實個姐姐咧就睇你自己嘅做法，因為畢竟你係錯咗，一下子佢係都係接受唔到㗎啦。嗱，連下呢個叫秋天的美女啊，嗱，睇下佢點樣啦，係咪可以勸下佢啊啦？呢個秋天的美女，你又點樣咧？喂，講嘢。喂，係點樣啊？秋天的美女，講嘢啊！我聽到你講啊。其實咧，點講咧？呢個女真係唔可以原諒嘅。你話咁後生，兩公婆你淨係老公5000蚊一個月，你兩個人去做嘢都一樣可以維持家庭生活得好好，點解你去做呢件事咧？講真嗰句，我都係唔贊成嘅啦，嗰啲嘢。真噶，你咁後生，你都唔去好好去揾一份正正經經嘅工作，去兩公婆去維持有個家庭，你為着呢件事啊去維持嘅家庭，梗係唔得啦！真係不可原諒嘅嗰啲。咁啊，我講完。為咗份工有工作。工作大把啦，你有手有腳去做咩工揾唔到啊？你偏偏去做呢啲嘢，你咪搞錯啊你啊！我真係為咗嗰份工先咁人哋，我怕得罪佢，所以我當時。你兩隻手攞嚟做乜嘢㗎？你咁後生啊？係咪？老公5000蚊一個月，你又去喎？你揾到3、4千啊？咁樣生活過得唔好咩？得一個女啫嘛，係咪？點解咁多工你唔去做？偏偏要選啲咁嘅工去做？嗱，有人話阿小圓，你冇害呢個男人啊，仲叫佢唔好嚟。咁你老實講啦，個女先至3歲，唔係個7個月，咁你叫個女點算啊？語言識別唔到，死火啦！語言識別唔到啊！語言識別唔到啊！真係語言識別唔到，係咪講笑啊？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阿姐姐啊，係聽到嘛？咩嘢？我同你講，你咧不如咁樣啦，你去倒數第一咪。你係咪嗰個男仔啊？係啊。哥哥啊，不如咁樣啦，因為你個女先至7歲，你經濟條件好唔好啊？屋企你自己咧，如果你個老婆走咗咧，咁你個女點算？佢7個月啫，唔係7歲喎。雖然我經濟條件唔好啫，但係呢啲嘢只有一次同無數次，呢啲係我冇可能原諒佢嘅。我真係知道錯你老公，我辭咗份工，為咗幾大蚊仔咯。我哋將呢件事忘記咗好嘛好，因為細路仔係咪可以買爸爸媽媽嘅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哥哥？佢都嗌你咯。雖然諗到個女，我都於心不忍，但係一諗起嗰啲嘢嘅話，我就冇辦法接受噶啦。咁你揾個第二你講倒數第咪？不過其實你呢句話咧，可能好多人都講，只有一次同埋無數次，其實唔係咁樣嘅。其實呢句話應該唔係表面上邊咁樣去理解嘅。其實咧有啲嘢咧，佢如果係真係認識到錯誤咧，佢係可以可以堅守自己嘅。仲有咧，其實我想提醒下你啊，你唔知你有冇聽過小圓姐姐嘅直播間啊？因為之前咧有一個男嘅娶咗一個女嘅後媽翻嚟，帶自己個女去咩啊？去食嗰啲咩啊？呢個唔好講啦，過咗去咯，哥哥。但係咧點講咧？但係問題係個女先至7個月啫喎，咁邊個同你帶啊？哥哥，你話俾我知啦。即係你試問下直播間所有嘅男人，有邊個可以接受到自己老婆俾人嗰啲嘢㗎？俾人搞嘅？呢個咧，如果係人哋都好難冇人接受得到，我知道冇人接受得到㗎啦。我身邊有朋友咧，有類似呢啲例子，係後尾咧，大家都係可以做到好預錯嘅啊！但係呢啲係有條刺咯，要慢慢掹咯。刺咯，慢慢掹咯。呢個水產輝哥你好啊！全部男人連上嚟㗎，今日倒數第2咪邊個嚟㗎？男女都一樣嘅，小遠。其實你話值唔值得原諒啊，生魚？你啱啱喺個咪講嗰個人，我同你講係咪出喺你身上？你忍受得到呢？嗱，我本身我都已經你差唔多過去，我前年都冇聽過，但係已經變為事實啦。啊，你仲即係覺得嗰樣嘢出喺咪？而家咪講嗰個人啊，我唔係講其他人啊。嗱，我知道有人打咗字咧，佢話寧取從乜嘅良女，不取出場人，係唔係？你答我個問題先，你阿小英等佢答我個問題先。啱啱正話講佢話咩原諒嗰個，你叫佢答我個問題，答通我先。佢走咗啦，呢個哥哥你出聲。嗱，呢個哥哥仔講真啦，呢啲係男人嘅底線嚟嘅，基本上有99%嘅人都唔忍受得到，係除非得
一個半大係冇本事揾老婆，係嘛？咁你有啲人同你講，我寧願冇老婆，因為呢啲嘢有陰影喺度嘅，大哥，係嘛？即係一個老婆同埋自己瞓覺同俾人哋全部搞過晒，咁你覺得做有意思咩？啊！我係絕對係企你嗰邊嘅。嗱，你等下先，俾機會嘅打個1，唔俾機會嘅打個2。嗱，你睇睇嗱，而家直播間係過萬聲人嘅啦。俾機會嘅打個1，唔俾機會嘅打個2。係啊，你叫佢自己睇公平。俾機會嘅打個1，唔俾機會嘅打個2。個女先至7個月嘅啫喎。個女7個月，咁即係試問下，就算你一個人大嘅情況下就算你揾個認真再揾個翻，你可接受到個女到先。嗱，其實咧你可以睇下嘅，阿水產輝啊嗱，佢咧係一半一半嘅，一半一半嘅，你睇下，有2嘅，有1嘅，有1嘅亦都好多噶啦，你睇下。反正我係企喺2嗰邊嘅，我如果我係男人啊。你咁樣得唔得啊？阿哥哥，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你哋而家咧，你哋間屋咧係你哋屋企嘅，定係咧你兩公婆嘅共同財產？你話俾我知啊！呢啲以後留翻俾個女，我絕對唔會俾佢。你咁樣啦，呢個姐姐啊，你咪出咗軌嘅，你就算冇出軌都好，如果你想你個老公原諒你，你可唔可以寫份公證？你到時候如果再出軌嘅，你就淨身出戶，你乜嘢都唔要，啲嘢全部歸晒你老公咧？可以啊，我可以只要肯原諒我就得啦。其實有一個問題，即係你知啊，阿小婉就出咗呢個問題。頭先你講句説話呢，就係點解咁有部分人要企過嗰邊呢？因為佢個細路仔係幾歲大？幾個月啦，7個月啦，阿生源。係幾個月唔係幾歲，係7個月，明唔明啦？如果唔係正路嚟講，就冇咁多人企過嗰邊嘅，明唔明啦？算啦，靚仔，我就認為算啦。嗱，呢啲嘢冇得算嘅。做人有做錯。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哥哥，人哋話。呢個姐姐都願意，如果你話有嗰個乜嘢，其實講嚟講去，即係大家評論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始終都係嗰個男人發話為之準確，即係而家嗰個受害者先為準確。咁你又有保障咯？你揾第二個女人，未必咧都係一個。第二個啊，好難嘅，唔係一定係揾得好。嗱，你又講啦，嗱，二玲啊，唔好講原唔原諒啦，小朋友咁細，係咯，大家各瞓一間房。然之後你唔卡佢就係啦，等佢好照顧個女。因為講真嘅，咁細個細蚊仔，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埋先，有插嘴，咁細個細蚊仔啦，冇咗個媽真係好陰功㗎。哥哥仔，靚仔仔，係啊，人人都咁講喎。有啲人又話我死人小犬咧，啊唔係你咧，針唔吉到肉唔知痛啊！嗰啲閪仔發信息過嚟鬧交柒我啊！揾個都唔一定有係會好㗎。哎呀，真係咁細個小朋友冇咗個媽，好陰功㗎。係啊，仲有你走去嗱，你走去揾個第二個女人嘅，佢嗰個即係點講個窿咧，一樣係拉過絲嘅啫。你哋係當係合夥人咁樣啊，住埋一齊，你冇拍佢得噶啦，冇掂佢得噶啦。掂咧就唔會噶啦，肯定唔會嘅。而咧老實講，你有嗱，你話比如你話最認真問個，你個媽佢唔出計嘛？阿哥哥，你記住就係啦，你要制約呢個女人咧，你首先佢喺屋企湊細佬哥嘅，你俾夠咁多錢佢，你5000蚊個月嘅，你咪俾2000蚊佢，佢要幾多嘅，你咪要報銷咯。得嘅，2000。咁你咪俾咯，你咪要報銷咯，將啲財產寫咗你名下。你一發現佢出軌咧，你一腳踢開佢。係啦，做一次有出軌咧就唔原得量嘅，又第二次又小袁姐姐，等我第一次冇第二次都唔頂嘅。你唔使咁絕情住嘅，我聽你咧都幾絕情嘅，你驚住我哋話你又唔好意思。你覺得係咪啊？咁樣話二拎同埋倒數第1米嘅馬生魚。以後嘅事以後先算，但係咁細個小朋友啦，好照顧好先，大家方便瞓啦。要寫個乜嘢咯？要寫個乜嘢咯？阿哥哥，揾過一個就有。我都同你講啦，覺得即係個細路仔幾個月大啫。如果唔係就冇人贊同嘅講白。嗱，如果呢個姐姐咧，佢不斷咁辯解，我冇㗎，係你窮啊，係你廢啊嗰啲咧，咁你就唔好原諒佢啦。係啦，冇啦。但係佢都唔出聲，佢就為咗求你原諒，連咗上嚟，佢唔係第一次連上嚟㗎啦。係有區別㗎，有區別㗎。你覺得佢有冇心意認錯啊？呢個二咧，你覺得呢個姐姐？好難講，發表意見。同埋好難講，因為佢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咁細個小朋友唔即係最好有個媽咪陪住咯嚇。你覺得佢有冇認錯？有冇心意？好難講，作死啊！呢咁嘅嘢，先我唔發表意見。阿二玲，我問你，即係如果即係假如果佢唔係有個女係即係有個細路仔幾個月大呢？你肯定係企喺男嗰邊。我唔會斷。係咪先？係。你聽唔聽得到啫？俾啲機會啦。嗱，都係咁講啊，細路7個月大係好無辜嘅喎。佢哋靜音。冇靜音啊！冇靜音啊！真係好無辜喎，7個月咁大嘅小朋友啊！唔係話細路仔唔細路仔嘅問題，佢就又成日又認錯啦。即係意見就俾咗佢啦，話中立性，個個都接幫啊個男人，即係其實歸根結底都係個男人決策。我幫你分析一下，咁細個小朋友你冇咗個媽咪嘅話咧，冇完整家庭嘅心理就好好歸家庭，唔好再妻搞工。如果再妻搞工咧，就冇得原諒啦。嗱。